了万哥的话，我们还有另外一个社区领袖，那另外一位社区领袖啊，我们的扎特洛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廣東話咧就覺得好舒服。OK， 嗱，我呢個社區咧一住啊住咗幾多年啦？你估下？50年，50年，做大大小小嘅事務咧，我見過晒嘅。嗱，我哋第一咧就係高中嘅考試，呢個市政府咧啲市長咧成日話取消我哋高中嘅考試。第二，我哋歧視我哋亞裔嘅事件咧就不斷發生。第三就係呢個收容所啦，收容所我哋非常非常多謝我哋紐約州眾議員寇頓先生，同埋我哋市議員莊文儀市議員，仲有我哋紐約州參議員陳學理先生。陳學理先生，尤其是第一日我見過佢嘅喺呢度市政府同埋Susan City Hall 嗰度咧。就發現非常之反對呢個收容所。點解？我講俾你聽，我哋呢個社區，我哋有學校、老人中心同埋超市，好多居民都係住喺呢度嘅。佢哋市政府選擇呢個地區嚟建呢個收容所係唔對嘅，所以我哋將來一定要努力，大家互相合作。互相爭取，唔好俾市政府起呢個收容所喺呢個地點。呢個收容所會毀壞我哋社區嘅，同時好啲啊！不法嘅分子對我哋啲居民咧講俾佢聽，你快啲要賣你間屋，因為點解咧？第日起咗收容所咧，你間屋唔值錢嘅，呢啲係唔啱嘅行為，唔好聽呢啲咁嘅謠言啊！有好多社區不法嘅分子。就係打擊我哋嘅。將來你同我哋市議員、參議員 Mr. 高先生一定要共同努力，同埋我哋好多嘢咧，我哋咧調謝咧嗰啲部門啊，Linda 啊，同埋星島日報啊，同埋呢個世界日報啊，佢哋不斷咁樣支持我哋啦。我哋要爭取，希望將來我哋咧要奮鬥到底，去法庭都好，希望請啲律師咧係義務幫我哋嘅，個英文嘅叫普通路 lawyers helping us fighting in the court。嗱，好多社區嘅領袖喺度啊，我喺呢度停止，大家互相努力，唔好停止。多謝各位 ，OK， 努力。